不過親家咧佢就唔應承，咁我仔都要保障係咪先？咁其實咧，咁啊以後都係一家人，細路仔慢慢長大，大家都有個心，咁都唔會話分噶嘛，寫個名啫嘛，係咪先？大家都有保障。如果俾你，你會唔會寫？如果你個仔有問題嘅，你個新抱要寫埋佢個名，你寫唔寫？咁兩公婆肯定要寫嘅係咪？嗱，咁肯定啦，因為間屋唔係你嘅而家。如果你間屋咧，你可能唔會寫。講真嗰句，講真心嘅。呢啲咧就因為大家都有自己嘅立場噶嘛，唔係少嘢喎，百鳩幾萬喎，你以為幾萬蚊啊？幾萬蚊寫就寫啫，係咪先？作為獨生子女嘅，或者作為咧幾乜嘢啊？幾兄弟姊妹嘅，難得有間屋，你話我會唔會寫？你繼續講。咁佢唔寫，咁唔寫咧，唉，咁我哋要求。開始嗰陣時，我新抱同意嘅，就係親家唔同意。咁咧，我哋要求佢過戶嗰陣時咧，嗰個第一胎嗰個試管，佢係試管嬰兒啊嘛，試管就唔成功咯。咁咧，我個仔咧就心灰意冷咯，因為都為佢付出咗咁多嗬，又唔成功。咁好彩咧，佢仲有冷凍胚胎，咁都仲可以再做，但係又唔擔保佢可唔可以成功嘅喎？係咪？咁佢外家嗰邊咧一直又唔同意將嗰套房上個仔個名，咁我仔咪心灰意冷，咁啊一時出去飲下酒，咁喺出邊識咗個女仔咯，咁嗰個女仔又陀咗 BB 咯，咁男人嘛，邊個家都想有個細路仔係咪？咁就咁唔捨得個細路仔，就同我新抱提出離婚咯。同佢提出離婚，咁你哋離咗未？咁後尾係點樣嘅？提出離婚，你嘅新抱係點樣？但係當時我新抱又做咗第二次試管咯，但係已經懷孕咗一個幾月啦。咁即係兩個都懷咗 BB。係咯，咁咪搞到七國咁亂係咪？咁啊搞到咁亂，佢有咗肯定唔肯離噶啦。好啊，金吉佢唔肯離咧，咁我仔個女朋友咧，咁就搵我新抱嘈咯。揾你新抱嘈係咪？多謝你金吉仔。咁佢揾你新抱嘈，佢點解唔揾你個仔嘈，要揾人哋嘅新抱嘈，揾呢個新抱嘈咧？因為佢知道我個仔好在乎個細路仔啊嘛，咁啊想掌握住，佢又唔想同我仔反面，咁咪只可以揾我新抱嘈咯。咁點樣啊？你個新抱係咩心態啊？而家係唔願意嚟？佢就唔想嚟咯，畢竟有個細路仔，有咁多年個感情，但係咧我哋都希望好聚好散。係咪先？咁咧，咁啊同佢傾下，我新抱都應承啦，離婚可以，但係賠償我10萬蚊咯，咁。即係賠10萬蚊俾佢。係咯，賠10萬蚊俾佢。咁啊，但係當時我仔嗰個女朋友咧，咁咪一直拖到佢有咗4個幾月啦。咁佢又4個幾月，佢就要求10萬蚊可以，但係咧我新抱個肚個細路仔一定要打咗佢咯。點解咧？點解要打咗個小朋友咧？人哋陀 BB 咁難。佢如果唔打咧，即係我仔個女朋友要求我新抱個細路仔打咗佢。點解咧？咁啊，佢唔希望我個仔同我新抱繼續有藕斷絲連咯。咁你覺得你個新抱會唔會同你個仔有藕斷絲連咧？其實？唉，傷心，其實有時為咗細路仔都會噶，係咪先？男人咁有冇打啊？咁其實你個新抱有冇打？咁我咁辛苦，我自己又咁難有 BB， 我點解要打咗個小朋友啊？其實咁咧，佢就話你佢應承咗離婚，就咧，但係要俾多5萬蚊，但係我個仔個女朋友又唔同意，唉。當時都唔知佢當時發咗咩癲，覺得我仔咧呃咗佢。係個女朋友覺得呃咗佢係咪？係咯，咁你有老婆，又話冇，咁而家我有咗，你嗰邊又離唔到婚，而家離婚又話要咁多錢，俾10萬就唔夠，仲要加5萬，咁多錢唔制啦咁。佢唔知發咩癲，半夜3更就攞刀捅傷咗我仔咯，咁仲將我仔嗰度割傷咗。以後都唔可以近女人噶啦，咁細路仔。咁你個新抱有冇事？